之前喺地圖上面都有個 information 就話呢條路其實唔係好適合騎行啊，同埋開車通過啊，因為好多地方都塌方。你睇下呢啲會衝咗落嚟好多石頭嘅位，所以要小心通過。中間有個大石頭，踩唔喐。哇！衝過去都翻車嚟。係啊，通常好難睇得到啲河裏邊嘅石頭。我哋嗰度好淺㗎，通常就係會咁樣翻車㗎啦。肯定濕啦。哇！你睇呢個坡旗度沙島有啊，不論係上或者落啊都好困難啊，啲石又浮。嗰邊就係今日要返嘅坳口3050啦，仲係比較遠嘅。而家未夠鐘啊！我哋通常都係5點鐘先返到個坳口。好攰啊！木道啊，遮住上個木道啊！嗰啲係獸道。好多木道啊，真係啊！哇！嗰啲獸道，牛羊行嘅啫。上面就係啦。係啊，咬到啦。哇！到山頂啊！好正啊！終於捱到上頂啦！哇，今日早咗啊，3點鐘啊，未開門噶喎，坳口。
終於從草原進入森林啦！呢度有成片嘅林區，應該可以捐到中間去，好正啊！冇濕。加唔到速啊！又收到啦，仆街！好多石頭呢度唔得啊！呢度有橋啊！邊度啊？我哋啱先從呢度踩落嚟嘅，呢度樹擋住咗，呢度有條橋啊！笨柒啊真係！鬼佬部單車。個鬼佬啱先喺度洗腳、沖涼。嗱，俾你哋睇下佢咬喺邊度啦，見到嗰條線未？呢就咬好啦。我哋落咗嚟啦，呢個鬼佬聽日要爬嗰度啦。要啊！哇，濕鞋嘅喎。唔濕嘅，你過去先。我過就濕嘅喎。你過去先。你過就你反正都濕咗啦。哇，好深喎！我操你媽的！哇，好爽啊！冇得快啊！打嗶嗶嗶，講粗口啊嗰陣啊！你今日好粗口係啊！你幫我嗶下佢得啦。打唔到㗎啦嗰啲。打唔到就舉報你咯。收咗錢先得㗎。舉報你咯咪。有揞口費啊！有得。舉報你咯。冇啊冇㗎啦。舉報你帳號封埋你嘅。將佢嗰聲調大啲，嗰個人聲個聲量。啊，到時我舉報你咯。你唔嗶嘅，你唔嗶我咪舉報你咯。一個無辜嘅拍攝者。屌你啊！能量飲料，再整咗個黑色嘅菩提，同埋整咗好多雞蛋同埋腸仔。阿姨唔知煮咩俾我哋食，我哋真係唔知。開埋口啊！啊，係啊，乜都唔知啊，反正就阿歡哥又話肚餓，又話腳震，又話胃穿窿。
咁啊冇辦法啦，咁啊唔捱得，同阿威哥一樣，肚餓就話冇力咯，威哥都係咁噶。呢幫我哋煎香腸，一大碌，仲有呢個打白咗啲雞蛋，到時應該火腿煎蛋就係啦。而家就有煎蛋啦。哇！咦，又上返柏油路面啦。依家去 guest house，啱先食飽咗，未食飽之前手震腳震，唉，低血糖啊！guest house，來這個 guest house。沒有。guest house。算啦。冇啦。叫佢開啦。如果你揸部相機唔使做嘢係嘛？一有狼嗰度咬死我啊！明講。拉門啦。Hello, guest house. OK。阿婆喺裏邊咯。阿婆都腿腳不靈活啦，好似阿扶一扶嘅，企都企唔好啊！哇，好多鞋喎，已經 robot 啦。睇先，今晚住喺邊？哦，兩鋪床，睇下邊度？嗰個未執嘅。呢度咧，好黑喎，唔開燈。呢度客廳啊，哦，食早餐喺度，係嘛？哇，好舒服喎，啊，真係嘅，嘅手 OK， OK， 有兩鋪床嗱，一鋪、兩鋪，有個好靚嘅花園，有個望到衣帽架，跟住呢度出邊咧就係可以喺度食早餐，哇！幾有 feel 咧，呢個大家庭啊！哇！真係原來呢個千六仲有晚黑有咁多嘢食啊！有好甜好香嘅香瓜啦，仲有西瓜，仲有一碟沙律、麵包、綠茶。叫佢唔好上飯啦，食唔晒啊，碌柒。冇飯上嘅應該係咁多嘢啦，係嘛？再上就爆肚咯！頭先食咗個咩雞蛋煎腸仔。好，帶我哋去桑拿睇下咩地方先。桑拿浴室啦。咦，好似幾好啊！睇先，又係兩層焗住，燒咗爐啦，好興，正。